好啦，今日就同大家繼續講 Shopify。咁我做咗 Shopify 影片教學咁耐咧，就好似都未認真講過 Shopify 本身佢個網站。咁所以都可能有啲朋友一路咁跟我啲影片啦，咁都開咗店啦。咁但係有啲新朋友可能新入嚟，咁佢都未必真係知 Shopify 係乜嘢，同埋佢裏邊本身係有好多好有用嘅工具，仲有免費嘅。咁所以都建議大家睇一睇呢條片。就算新朋友或者舊朋友都好，可能你舊朋友你開咗網店之後，你都未必知道有一啲咁有用嘅工具嘅。咁 Shopify 本身係如果你係香港先算啦，咁其實有兩個地方可以去開 Shopify 嘅網店啦。咁下邊有連結俾大家啦，咁好方便撳入去就可以有14日免費啦。咁呢個係基本嘅。咁啊之後就再俾月費咁樣，月費就有個29，跟住個中有個高咁樣啦。咁我一路都建議大家。你初開業就唔需要 join 中嗰啲高㗎啦，即係有啲大師就會叫你 join 高咁，因為佢會收你多啲嘅佣金啊。咁我覺得作為消費者又唔需要嘅，你初試用最低嗰個29蚊就 OK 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咧，好多時候如果你就咁搜尋 Shopify 而即係唔係用我條 link 嘅話，咁你可能直接就去咗 Shopify.Hong Kong 嘅。咁呢個係香港嘅 Shopify。咁我近時咧一路都係。即係都冇乜理香港有冇佢嘅網址咧，因為我好多年前做一路都係用 Shopify.com 嗰個嘅，咁所以我係去咗呢個嘅。咁你發覺咧，如果就咁睇咧，睇啲頁面咧，你都發覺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嘅。咁我通常去一啲網站咧，我最中意睇咧就唔係佢之前俾我睇嗰啲嘢嚇，咁我反而咧係中意睇佢啲後邊嗰啲嘢啊，因為呢啲係可能有啲 help 啦，有啲 tutorial 啦，有關於佢啦，或者佢嘅理念啦等等，咁呢啲我覺得先至係最多嘅，因為佢通常 sell 你。俾錢啊，做嘢就通常喺晒前邊嘅嚇，所以我好多時喺後邊睇翻轉頭嘅。咁啊見到啦，香港網站係呢個，大家留意咯。資訊中心係有説明同埋社群。咁如果去翻美國嘅網站咧，發覺咧都係資訊中心，即係譯做係 Learn 啦咁你發覺原來多咗好多㗎喎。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不妨就逐個咁攆下，睇下有冇啲係啱你使嘅。咁我今日就試下簡單同大家講下，有邊啲係啱大家用嘅。咁可能我哋順便睇埋佢前邊嗰啲啦。咁start 呢個大家就好多時候都會用到嘅一啲用具啦，brand 啊，教你做 branding 啦。呢個係非常之有用嘅 online presence 啦咁教你一啲啲 stock photo 啦，因為你可以用佢啲相片係去做你啲網站嘅store set up 啦點樣 sell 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去香港嘅網站咧，佢都有嘅，一個建立品牌啦，都有呢個網址啦，都有呢個嘅。咁我其中呢個建議大家咧就可以試下嘅。如果你啱啱創業，你又未諗到自己係用一啲乜嘢，即係用一個咩名去做嘅話咧，你可以喺呢度諗下。咁兩個地方都要去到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兩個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咁可能我哋又試下講下佢係點樣啦，點樣 gen 一個名出嚟咯。咁佢好處咧就係撳咗入去嘅，去翻下邊啲版啦。咁咧你講一講你想買一啲乜嘢嚇？咁你可以試下，譬如我係想做 fitness 咁先算啦。我就 gen 個名啦。咁咧你發覺咧就非常之好啦。你發覺啦，佢幫你配合咗，即係佢唔係亂咁拼啲字。當然有啲可能你覺得都唔好啱睇啦。咁但係咧你慢慢發覺，咦 OK 喎，有啲 Omni Fitness 呢個好似唔錯喎。譬如你本身係叫阿 Rex 嘅嚇，咁你 Fitness Rex，咁又好似幾啱喎。Melody 可能你比較做啲女性啲嘅 fitness 即係主攻係女性嘅運動用品或者瑜伽用品或者係瑜伽嘅 suit 都好。咁可能呢個 Melody 又幾啱喎 ，Blossom 又唔錯啊，係咪花？咁你可能設計 logo 時候又可以有啲同花有關嘅 logo 啦，再加埋一啲運動，譬如有個人係舉住啞鈴個 background 係有一大嘅黃色嘅菊花咁之類咁。你可以因應咁樣而設計。咁New World Fitness 可能又幾好喎，因為你嘅理念可能就係我做嘅運動用品咧係一個新嘅一套創新嘅運動用具嚟嘅，即係你喺市面上係從未見過，因為全部都係我自己設計，因為我自己係做開 gym 嘅我自己係運動教練嚟嘅，我係瑜伽導師嚟嘅。我就因應我咁多年嚟學咗嘅嘢，咁而發覺用具方面或者啲 fitness 方面咧係應該有啲更加創新嘅一啲方法嘅。
咁我呢個叫 New World Fitness 就咁。呢度我就唔再多講啦。咁你見到有2版咁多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都一定揾到一個幾啱心水嘅。咁你都可以從中再自己因應你需要再改一改佢咯，係咪？咁呢個係第一個大家值得去用嘅。咁好啦，我哋就繼續睇一睇，去翻香港個網站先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啦，建立品牌。點解你要揾到一個品牌名先咧？首先第一，品牌名咧係可以做你嘅 domain 啦，譬如頭先話fitnessrex.com 咁就搞掂啦。咁有咗品牌名，有咗 domain名，你就可以開一個好貼合你主題嘅網店啦。而且品牌裏邊即係 domain 啦，你 domain 裏邊個名咧，亦都可以成為你嘅 keyword，可以引應你呢個 keyword 咧作為你第時做 SEO 嘅一個好有用嘅工具。咁所以呢個係好值得大家去玩下嘅。咁網上據點咧又係咩嘢咧？咁佢又分網址啦，咁佢會話俾你聽域名啦。咁呢度如果大家真係好新，完全係唔知，即係冇乜 IT 知識，又好想開網店咧，咁啊值得大家喺呢度輪一輪。咁又唔係好多嘅啫嚇，咁啊慢慢睇下，即係咩叫domain 啊？domain 係即係個 server 點樣㗎？網店又點樣連接㗎？點解會啲人打個名又會去到你個網站啊？咁啊我其實揀 .com 或者 .net 或者 乜嘢都好，咁啊有咩分別唔同啊等等咧？咁呢個亦都係幾好嘅。咁啊除咗網店呢個就好多時候大家可能會用到㗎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啲 stock photo。咁啊又用翻頭先個講法啦，譬如我係做一個 fitness 嘅一個網店。咁呢個 fitness 網店我打個 keyword fitness，咁你就發覺咧就可以揾到好多嘅 stock photo 啦嚇。咁我譬如我係主攻女性嘅，咁你又揾到哇又有好多㗎咯，係嘛？咁我因應女性嘅一啲 fitness 啊，咁呢個唔錯喎，女性 fitness 咁樣。或者話你想講減肥嘅，咁呢個女性嘅主題又唔錯啦。我想由呢個變咗一個好 fit 嘅女仔咁啊，當係呢個嗱，呢個係都係黑人女仔啊，呢個亦都係黑人女仔啦。由咁樣減到咁樣，可以做啲咩咧？咁你可以寫個 blog，寫個故事，或者介紹你啲新嘅 fitness 嘅產品工具咁樣啦。咁呢啲亦都係非常之好啦嚇，同 fitness 相關嘅女性主題。咁所以呢個 stock photo 咧，亦都係大家可以留意下㗎。咁啊已經講咗，主要係有2個工具啦，有 domain 啦，有 stock photo 啦。咁跟住仲有咧就係呢個網店嚇，咁跟住就有商店設定。咁呢個就主要都係講佢點樣連接 Oberlo 啊，因為用得 Shopify 通常就會連接 Oberlo 㗎啦。Oberlo 就幫你係做出貨嘅嚇，即係你只需要撳粒掣，咁佢就會幫你出貨，就唔使搞咁多嘢。咁當然 Oberlo 背後連接嘅咧就係 AliExpress 啦。咁如果你唔想用 AliExpress，咁呢個就後話啦。咁你可以用其他我喺 Patreon 裏邊教過大家嘅不同嘅商家係可以幫到你嘅。咁但係點解要用 Oberlo 啊？Oberlo 點樣幫到你啊？即係我自己做咁多年 Shopify，都發覺佢 Oberlo 真係一路咁進步緊，一路咁改善緊嚇。由當初即係都幾即係點講咧？即係都有待改善空間啦。而家係越做係越好㗎。咁呢個係一個咁都正常，因為而家市面上都好多都同佢競爭緊啦。譬如 ePolo 我成日都介紹啦，譬如 CJ Dropshipping 啊，即係近年興起㗎啦。亦都有其他好多即係公司都同佢競爭緊啦。咁所以佢一定要不斷咁改善自己先得嘅。好啦，咁大致上咧都講晒佢中文版呢邊嘅一啲用具啦。大家可以先喺創業睇一睇晒佢，唔會花大家好多時間嘅啫。咁呢個就係應該係最新嗰個 theme 啦，我冇記錯叫 Dawn 啦嚇，因為佢 Shopify 最新出咗一個 theme 啦嚇。咁啊，亦都係佢叫 Online Store 2.0嘅 theme 啦。咁都係唔錯嘅。咁但係有部分係要錢㗎啦，當然嚇。咁要錢，點解要俾錢佢咧？咁其中一個好處就係佢係可以快啲啦，同埋佢啲版面係更加靚仔啦，俾人有啲新鮮感啦。即係如果有時用翻大家好大路嘅 theme 啊，譬如minimal theme 咁，個個都用呢個，咁你可能俾個客戶嘅感覺就唔係好新鮮，唔係好吸引。不過呢個我就覺得唔係最重要嘅，始終都係產品先係行第一，一定要揾到一個好嘅產品，解決到人嘅產品，即係有 wow factor 嘅產品，咁先係最重要嘅。
咁呢度大家可以攆下嘅。咁好啦，咁我又講翻我頭先講，我成日最中意睇咧就喺後邊。咁呢度一紮嘅，咁其中呢個 Free Tools 咧，我覺得係幾好嘅嚇。咁唔知點解喺中文網站佢唔將呢個免費工具擺埋落呢度啊？我覺得如果擺埋落去，會更加適合即係華人嘅市場咯。因為本身呢度已經係繁體字啦，大家睇得好舒服啦。因為有啲人都唔係好中意睇英文啊嘛，即係睇得辛苦咁樣或者難明啲咁。咁佢已經做咗中文係非常之好啦。咁啊，但係如果佢呢度再放埋英文相關嘅落嚟，就更加好啦。咁當然啦，香港或者華人市場同英國即係或者美即係英語市場有啲唔同啦。咁所以可能佢哋因為咁就有啲唔同都唔定。但係仲有一點要同大家提一提咧，就係 Shopify 嘅Hong Kong 同埋佢本身嘅 Shopify 網站咧，係你開如果你用佢嘅免費試用開嘅店咧，係有少少唔同嘅，特別喺 Policy Page 啊、Policy Page 嗰啲咧係有唔同嘅，英文嘅先至會有嘅，中文就冇啊，中文要自己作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啊。咁你可以喺下邊用我嘅連結就會穩陣啲，咁你就一定會去翻啱嘅網站啦。咁好啦，咁講翻呢個 Free Tools 有啲咩用咧？咁其中一個就係頭先講嘅做一個名啦 ，business 名啦，呢個咧，咁你都可以因應你需要咧，就做一個 slogan 俾你公司嘅。咁大家即係要好似我個年代咁啊，1、2、3、4、5、6、7多勞多得咁樣，你可以做一啲咁樣啦。咁啊，因應你需要。咁而呢個 logo maker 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 logo maker 咧就係其實係 Hatchful 裏邊嘅。咁我諗呢個又我本來係介紹大家用 Canva 噶，咁而呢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就係因為佢因應你嘅要求就做嘅。譬如我係做翻 fitness 啦，咁係 sport 相關，咁佢係根據你嘅選擇而做出一啲適合你嘅 logo 嘅。咁譬如我想點，我係想係 creative 啲嘅，咁就我個 business 名，咁可能我就叫 Fitness Rack 先啦。Fitness Rack，咁啊 slogan 咧就work hard 就 play smart 咁啊，當係咁先啦，啊亂咁作啲嘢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幫你咧，你個 logo 係會用喺邊度？我會用喺 online store 啦，會用喺 social media 啦，我可能都會出一張卡片嘅，咁啊大面積嘅我就未必做啦。咁就仲有，我就自己冇一個實體店嘅，咁唔使，咁或者你可以全部都冇都得。咁啊因應咁咧，佢就幫你揀咗啦，做咗啦，咁你可以由呢度已經做咗 logo 嘅咯，係咪好方便啊？即係仲要不斷咁出嘅喎，好正係咪？所以呢個 logo maker 咧，好值得大家去玩下嘅。咁呢度我就聽冇完就唔再複述啦。好，咁我哋繼續去翻個，咁好，我哋繼續講埋佢嘅 Free Tools。因為 Shopify 本身佢免費嘢咧，其實都真係好多，好值得大家花啲時間去玩下。咁講到呢個同呢個啦。咁 domain name generator 咧，其實類似 business name generator，因為有時你諗到一個 business 名，咁可能好啱你公司啦。咁但係到真係 domain 名，可能你用翻公司名再加 .com 可能未必有嘅。咁你就要再諗下得唔得啦？譬如頭先個 fitness racks 咁睇下有冇啦。咁佢就會幫你 search 㗎啦，咁就幫你拼埋啦，叫 fitness racks 啦。咁佢話俾你聽咧，就整一啲 domain 俾你做選擇嚇。咁啊，邊個啱使咧？就睇你自己中意啦。咁佢呢度要花少少時間 load 啦。好，今日佢嘅網站可能有啲慢啊。咁唔緊要，總之大家明嘅意思就得啦。你打咗一次，你遲啲做就得㗎啦。咁佢係會俾一啲 result 你，咁你睇下邊啲啱你，咪可以揀咯。咁其實佢有啲類似，譬如 GoDaddy 或者 Namecheap 裏邊咧都有啲咁嘅 tools 嘅。咁呢個係幾好用嘅。好啦，咁啊繼續講埋其他啦。咁咧，個 Free Tools 裏邊咧，另外仲有幾個都係幾有用嘅。咁啊，呢個就可以查翻你個 domain 嘅背後嘅資料啦，呢個會有啲用啦。咁呢個係揾啲批發商啦幫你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大家成日都會講到嘅 online video 啦。大家成日都問有冇辦法可以create 自己嘅廣告啊咁樣。咁其實係可以嘅。咁佢呢度咧係4步曲。你揀啱嘅 template，加啲 image 入去，跟住加 text 就可以有一個 video 出嚟㗎啦。咁都唔複雜嘅嚇，咁亦都係幾好嘅。咁你可以
喺呢度時候或者做一次俾大家睇啦。咁首先我就揀翻我想要嘅 template 先啦。咁跟住我就揀啲相入去啦。好啦，upload 咗幾張相，咁跟住可以 continue 啦。咁你就可以做好多嘢啦，譬如 text color 啦，咁呢度可以睇下佢效果先啦。佢呢度 logo 就擺呢度，咁跟住就咁樣啦。跟住第三張咁樣，咁其實效果都幾好嘅，都唔錯。咁 text color 可能我中意，我想型少少嘅咁樣，可能深刻少少咁樣。咁跟住佢背景，我想佢 sharp 啲，係啦，我想佢 sharp 啲，係啦，咁樣。跟住咧就個 border 咧，我就可以要可以唔要。你見到而家係冇咗啦，要加 border 就咁樣啦。加 border 有好處有唔好處啦，因為 border 如果大家都用緊個廣告係冇 border 嘅，咁你突然之間有一個有 border 就好搶眼嘅。咁如果大家都用緊個有 border 嘅，你就有一個冇 border 嘅有個好處。咁所以因應你嘅情況啦，因為 YouTube 嘅 thumbnail 都係咁樣嘅，即係突然之間個個廣告都即係個個 thumbnail 都好類似，突然之間你一個咧全白嘅得一個人樣咁，又係好 sharp 都得。咁睇下你自己需要。咁我覺得border 都幾好嘅。咁呢度就逐個先咁樣啦。譬如我呢個叫 Fitness Rex Innovative。呢個太長啦，我逐個做啦，咁就唔要呢個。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 Innovative Gear，咁樣先啦。第三個咧就係Instant 收。咁 Call to Action 就通常梗係 Buy Now 㗎啦，Buy Now。咁咧就我譬如叫做我個網址叫 Fitness Rex 咁算啦。咁就已經好正，我覺得啊。咁咧，我哋就去多次，咁就搞掂啦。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你又可以 download 佢啦。咁你 download 就俾翻你嘅網址個 email 啦。咁咧，咁你就 agree 佢嘅 term 咁樣啦，咁就 OK。咁咧佢就會幫你做咗出嚟啦。做完出嚟咧，你就會喺 email 度收到一個咁正嘅。咁所以一個好好嘅方法幫你咧，就係做一條都唔錯嘅廣告影片。咁而且佢嘅選擇都好多啊！你都見到頭先其實有好多 template 啦，有好幾個俾你揀啦。咁你亦都可以譬如因應你需要就再揀啦。咁睇下效果如何啊等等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有用嘅 tools。好，咁我繼續就再講埋另外一啲 tools。咁啊去翻呢個咧，係記得係英文版嗰個啦 ，Free Tools 啦。咁咧就仲有咧，呢個係 Terms and Conditions Generator 啦。咁我喺影片都講過啦，你可以睇到嘅。咁呢個係 Business Card 嘅，可以做一張 Business Card 出嚟，亦都係好方便嘅。咁 GIF 亦都係好正啦，呢啲有晒 template 俾你揀嘅。咁其實真係好多㗎，即係我都講唔晒咁多。Refund Policy 呢個亦都喺影片裏邊講過啦，因為佢係做定晒，跟住你就只要改翻你自己想要嘅 refund 嘅 policy，咁跟住就擺落你網站咁就得㗎啦。咁而呢個譬如 barcode 咁啊，連 barcode 都可以做埋俾你喎。咁呢個都係幾方便嘅。譬如有啲情況，可能你自己買一啲自家產品，你又想夾一個 barcode 繩仔落去你個產品嗰度，咁你就只要打個 email，咁打翻啲字。咁譬如我就打咗譬如我自己嘅 email 先啦，當我呢個公司 email。咁譬如你想做一個咁樣啦，咁你跟住 submit。咁 submit 完之後咧，你就呢個因為你未 join 啦，你就會收到一個 email。咁 email 類似咁樣啦，咁你就去 get 佢嘅 barcode，咁就會有一個咁嘅 barcode。咁呢個 barcode 咧就可以攞嚟用啦。咁你可以另存佢咁樣咧。
咁呢個亦都係咁就 download 就攞個 PNG file 啦。咁所以非常之有用嘅嚇。咁你可以印你自己嘅 label 咁樣做嘢。咁啊，仲有咧，所以其實佢 free tool 真係好多，大家真係值得論邊啲係啱你嘅情況而需要。咁因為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啦，佢做嘅網店亦都唔同啦，有好多即係不同嘅係啦，不同工具都啱嘅。譬如呢個 image resize，亦都係好多時候大家可能唔係好熟 IT 嘅，咁如果用 IT 好多工具做到啦，咁呢個就可以好方便咁幫你upload張相上去，跟住咧就 resize 去一啲唔同嘅，譬如你想將佢壓縮少少，令到你個網站 load 快啲，咁咪做 compact 啦。如果你想做一啲呢個係主要嗰幅圖片嚟嘅，想做一個好高清嘅俾大家睇嘅，咁你就可以用個 large 咯，咁啊跟住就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好方便嘅工具嚇。咁基本上喺佢嘅網站，一個網站幫你做晒好多嘢啦嚇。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咁啊希望今日呢條片咧就幫到一啲特別係新手嘅朋友啦。咁佢可能都仲即係諗緊一啲 concept，應該個網店係走咩方向，賣咩產品，用咩名，有啲咩工具幫到佢，咁又唔想嘥錢係即係要用一啲網上嘅工具，咁係呢度全部都係免費嘅，咁所以基本上你係可以做晒揾呢個公司名啦，做 domain 啦，你可以做一個廣告影片啦，廣告嘅 slide show 啦，亦都可以係做一個設計嘅 logo 啦等等。咁希望呢條片就幫到大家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啦。係咁先，拜拜。